咁有伙伴們問我啦，究竟點樣可以訂國內嗰部水機啦？咁其實係好簡單嘅。咁首先你要登入去國內嘅艾多美網頁啦。咁當然你要有國內戶口嘅。咁呢個係佢嗰個會員號啦。咁亦都提一提，記住係 C 字開頭嘅佢哋嗰個會員號。咁之後同埋輸入嗰個密碼啦。咁之後就登錄啦。好，咁入咗去之後咧，你就見到中國艾多美嗰個版面啦。咁就你亦都可以睇到呢一度啦。咁有個家電嘅，你好簡單 click 入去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艾多美有唔同嘅國內嘅家電產品啦。咁嗱，呢部就係艾多美台式淨熱一體淨水器啦。好，click 入去啦。好，咁而家係屬於預購嘅。咁今日係4月3號啦，咁佢仲有12天可以預購嘅。咁而家我哋就立即訂購，撳入去啦。好，咁咧佢呢度係寫地址嘅。嗱，呢個係我集運倉嘅地址啦。咁就你都可以新增收貨地址嘅，你就係照填你個集運倉或者係國內朋友嗰個地址啦。咁之後咧，你都會睇到嗰個產品嗰個資料啦。咁例如銷售日期，咁係4月3號啦。咁你可以呢個係23萬分嘅。咁就係啦，呢個一台。咁就係2599蚊人民幣嘅。咁就因為佢已經過咗係299蚊啦，所以已經係免運費嘅啦。咁咧，你繼續碌落去，好，咁啊提交訂單。咁佢有個備註嘅。咁因為咧實在太犀利啦，嗰陣時我第一次訂咧係0.5秒咧就全部賣晒嘅。咁而家呢個咧係屬於預購嘅。咁好啦，我 click 入去，好，確定。咁之後下一個版面咧就係俾錢嗰個部分啦。咁啊要等一等啦。好，第一個，咁提一提伙伴們啦。咁咧呢個一定要係國內嘅支付寶或者國內嘅微信。咁我就平時自己嗰個國內戶口啦，就係微信支付嘅。咁你立即支付啦。咁咧，你掃翻嗰個 QR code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咁因為我之前已經訂咗一部啦，咁我唔喺呢度訂購啦。咁咧，我就先完結呢邊先嘅。喺右上角我的賬戶嘅下面咧，你可以撳落去我的訂單嗰度，咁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咁咧，你撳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就會睇到你嘅訂單嘅資料。咁好似3月21號2點0.5秒啊，咁咧我就搶咗一部啦，真係半秒殺，唔係1秒殺，記住係半秒殺。咁就你亦都可以咧查看訂單，撳咗落去，你就會睇到你嘅訂貨資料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係收貨人啦、聯絡電話啦、收件地址啦。咁同埋咧，亦都最緊要係物流信息呢度啦。咁你可以填翻你個物流訂單號嘅，咁就方便你集運倉嗰度去收貨嘅。咁有問題歡迎留言問我啊！唔該晒，拜拜。